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 sharing section，咁我哋會針對 Strategic Business Leader 呢一張 paper 咧，我哋會做一個探討嘅。我哋嘗試睇下從唔同角度，我哋有咩方法可以戰勝呢張 paper 啦嚇，可以 get pass 嘅。咁我係今日嘅 speaker Katie，咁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 section 啦。好，咁我首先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係喺2008年開始咧，就係全職教 ACCA 嘅 revision program 嘅。咁我第一科開始教嘅咧就係呢一個 Advanced Audit and Assurance 啦。咁跟住咧我就教埋呢一個 Fundamental Level 嘅 Audit and Assurance 嗰科啦。咁跟住之後就加咗呢一個 Strategic Business Leader 嘅前身啦，即係P3嘅 Business Analysis 啦。咁再跟住咧就係呢個 Advanced Performance Management 啦。咁多年一直都係教緊呢幾科㗎啦。OK，咁啊只不過我轉咗唔同嘅公司嘅啫。好啦，咁喺過去咁多年嘅即係經驗裏邊啦嚇，首先我可以同你 share 一下，譬如同 ACCA 之間咧，咁其實我出席咗好多ACCA 所搞嘅 Train the Trainer program 嘅，咁我亦都有機會喺呢一啲 Train the Trainer program 咧見過唔同嘅 examining team 啦，同埋佢哋嘅 marking team 啦，咁仲有就係啲 exam support OK 嘅同事嘅，咁所以其實我都幾清楚每一科咧嗰個 examining team 嘅 expectation 啦，跟住 marking team 點樣去做 marking 啦，點樣 process 下嗰啲分數啦，跟住個 exam support 下點樣做一啲支援嘅工作，咁都好清楚㗎啦。咁啊作為一個國際組織，咁其實 ACCA 都好公開，透明度好高㗎啦。呢啲嘢咁都即係我哋喺個 Train the Trainer program 想知嘅嘢，咁其實我哋問咧 ACCA 嘅同事都好即係好真誠咁樣啦嚇，就係答晒我哋想知嘅，咁所以都幾清楚佢哋嗰邊個運作係點嘅。咁至於當然亦都咁多年啦，咁啊同好多學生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接觸啦，唔同嘅 sharing， 亦都收咗好多唔同嘅 feedback。咁所以我絕對清楚啲同學仔嚇，即係對於呢啲 topic 佢哋會覺得難啲啦嚇，乜嘢 topic 佢覺得需要多啲支援啦，邊啲 topic 其實都 OK 嘅，佢哋都明嘅，都容易 tackle 嘅咁所以我好希望將我咁多年嘅經驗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啦，特別係同啲準備要考呢一個試嘅同學仔希望可以幫到手嘅。SBL 呢個科目咧，好多同學仔未考之前咧，都會有好多擔心嘅。咁有啲同學仔就會講啦，哇 present information 我哋講緊有12版嘅 information 俾我哋，跟住仲有就係考試當日個 question scenario 又會額外有10版8版嘅資料。咁我點樣結合呢一堆嘅資料咧，去答我嘅題目咧？咁已經係第一個難關啦。跟住咧個 question requirement 狀況就好似話得三個 question 啫。咁但係其實每 part 咧都會有好多嘅分 part 即係好多十 question 會問你，咁點樣善用我嗰個時間去答晒所有嘢，好趕嘅喎。咁跟住咧睇翻個 syllabus 啦，咁你又會見到啦，佢包含嘅嘢咧就唔係我哋熟悉嗰啲financial accounting financial statement 嘅嘢啦，就變咗係一啲講 strategies 啦講 model 啦，我點樣打贏競爭對手啦。咁喺現實世界我又未咁高級喎，我又冇份入去開個 senior management 嘅 meetings， 我又唔係好明即係作為一間公司嘅負責人，你點樣去做一啲strategic 嘅 decision 喎？跟住咧，我哋仲有20分嘅 professional skills 嘅 mark 喎，咁我又要 make sure 我要攞埋喎，因為如果唔係唔得噶嘛，唔夠我合格噶嘛。咁再加上個 question requirement 已經講緊噶啦，我哋去到 strategic level， 我哋唔會再問緊你一啲即係念書嘢啦。咁即係話我要識得去應用我哋唔同角度嘅一啲 model 咧，就擺落去一啲唔同嘅場景啦可能間公司係大公司、細公司可能係一啲我哋唔熟悉嘅行業嘅喎可能係咩 mining industry 或者係嗰個係一個 museum 嘅運作咁呢啲全部都係即係我聽到翻嚟啦大家對於呢一科擔心嘅地方係喺呢一啲環節上邊啦。
面對呢一張 SBL 嘅挑戰啦嚇，我哋係有方法解決嘅，有方法對付佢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technical knowledge 啦。咁呢一科 at the end 都係個考試嚟嘅。咁我哋冇 technical knowledge 作為一個基礎咧，真係好難嘅。咁所以我哋係要明白我哋 syllabus 裏邊包含唔同嘅 model 啦，我哋要理解點樣去應用呢啲 model 喺唔同嘅場景啦。咁呢個走唔甩啦。好啦，跟住我哋第二個需要嘅技巧就係 exam techniques 啦，就係我哋要識得去睇嗰個 question requirement 啦，我哋要識得去睇我哋嗰個present information 連埋 question scenario 額外俾我哋嘅資料啦，跟住我哋做好我哋嘅 planning 啦，OK 去就係有限嘅時間嚇做好呢個 planning，咁令到我哋答出嚟嘅嘢咧係有即係 match 嘅嚇，即係唔係亂咁講嘢嘅，唔係吹水嘅嘢嘅。好啦，跟住我哋仲需要一個 presentation skill，我哋點樣可以寫一個答案係用最少嘅字，但係有清晰嘅架構，係專業水平 OK 嘅一個答案，係面對一個即係老闆啦一個 director，我點樣 present 呢個 information 俾佢？咁呢個 presentation skills 都需要具備。咁只要你做好啲3個準備咧，咁呢一科對我哋嚟講咧就唔係太難嘅事情嚟㗎啦。好啦，咁所以針對啲3 parts 咧，我哋每一 part 咧，我哋會再詳細講下我哋要點樣做嘅。首先，咁我哋講下 technical knowledge 呢一部分啦。咁我哋要明白個 syllabus 咧，我哋要追溯翻啊。其實呢一個 paper 背後個 expectation 嚇，個 examining team 想我哋識啲乜嘢嘢咧？咁其實可以追溯翻嘅。咁 ACCA 咧就做咗一啲即係 survey 嘅，同嗰啲 employer。咁跟住咧，佢哋亦都做咗一啲分析啦。就其實第一就係我哋絕大部分 ACCA 嘅 member 咧，其實都唔係一定係掛鈎做緊一啲 audit 嘅工作，更多嘅同事咧，即係更多嘅 member 咧，其實就係做緊一啲 CFO 啊，或者咧就係做緊一啲 management consultant 嘅角色嘅。咁所以咧，佢設計呢張 paper 嘅時候咧，佢用呢個 direction，想加強翻我哋一啲分析能力啦，一啲做決策嘅能力啦。咁當然呢個亦都係另一個即係熱話啦。我哋 accountant 係話首項係會被 AI 取代嘅行業啊嘛，咁所以我哋要提升一啲咧能力 which AI 做唔到嘅，就係一啲高層次嘅分析高層次嘅 decision making OK 嘅技巧。咁所以其實佢好多時嗰個設定咧，都係我哋作為一個 consultant 嘅角色無論呢個 consultant 係一個 internal 嘅 consultant 或者一個 external consultant OK 我哋要做嘅嘢啦。咁當然我哋會包括就係因為 consultant 嘅意思就係通常就係間公司好多問題啦，如果好嘅就唔需要揾 consultant 出現去幫手啦。咁所以通常就係間公司好多問題嘅，咁呢啲問題可能就係佢可能好多客人嘅投訴啦，賺唔到錢啦，生產又甩漏啦，又可能即係同supply 嘅關係又唔好啦咁所以間公司應該係有好多問題嘅，咁所以佢先至會揾一個 consultant OK 去幫佢。咁呢個 consultant 就要幫佢做一個分析啦，咁就係發掘啦，可能係佢 leadership 嘅技巧唔得啦，可能佢 corporate governance 個機制做得唔好啦，又或者可能佢個 mission 制定下 mission statement 佢個 mission 佢個 objective direction 做得唔好啦，咁令到佢好多問題發生啦。咁我哋幫佢去做咗分析呢一啲問題之後咧，我哋就要揾選項啦，睇下有咩解決方案。好啦，咁我哋有好多解決方案嘅可能性，跟住我哋做咗分析之後，就覺得邊個方案係最適合間公司嘅。咁作為一個 consultant 咧，唔係話做咗一個分析之後，話咗俾間公司知你就咁樣解決咧就完嘅。因為 consultant 無論 internal 或者 external 嘅 consultant，其實我哋都有個責任咧，就幫佢做埋 implementation 嘅，就係落實執行。OK。
幫間公司扭轉局勢，即係話間公司已經好返啦，冇問題啦，我哋先至完咗我哋個責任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喺我哋 syllabus 裏邊會好大部分嘅topic 咧係掛鈎咗 strategic management 嘅概念嘅。我哋點樣去幫佢做分析啦，睇下間公司有咩困難啦，有咩問題啦，跟住我哋有好多唔同選項啦，我哋點樣從呢啲選項裏邊去決定下邊一個 option 係最適合間公司幫佢解決問題啦。跟住我哋仲有一啲 implementation 嘅技巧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就譬如我哋有一啲同 change management 啦、IT 啦嚇，今日我哋講 e-commerce、IT 走唔甩啦。我哋會有一啲process redesign 嚇，即係點樣去改善你個營運流程啦，嘅方法啦。咁呢啲就會好多唔同種類嘅 model、唔同種類嘅一啲 concept 咧，去應用啦，幫間公司咧係可以implement 咗一啲改善方案，令到佢扭轉局勢。咁所以作為一個 consultant，其實某程度上就係當間公司已經變翻好啦，解決晒佢好多問題之後咧，我哋先至完咗嗰個職責嘅。咁所以因循住呢一個工作嗰個需要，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 syllabus 喺入邊啦。咁就係啲 strategic management 啊、change management 啊、process redesign 啊、risk management 嘅技巧就會 include 嘅。咁所以你會見到話點解咁多 model 係好多 model，呢啲 model 其實係嚟自唔同嘅學者，針對喺strategic management 嘅過程裏邊，我哋需要應用到嘅一啲 concept。OK， 咁所以我哋要知嘅。咁呢個其實你問我每一個工具都有佢自己嗰個背後嘅理念。咁只要你明白咗 OK 呢一個學者點解會寫呢一個 model 出嚟，係目的去解決一啲乜嘢嘅困難咧？咁就唔難去明白 OK 嗰個 model 係講緊嘅元素嘅。咁所以我哋係要知道好多 model。咁再加上你亦都可以掛嗰一樣嘢啦。我哋作為一個 CFO，咁我哋入到去個 board meeting 或者一啲 senior management meeting，佢哋喺度講緊下點樣去解決間公司嘅困難。間公司啲客人流失，我哋點樣去做咧？咁冇理由作為一個 CFO，我唔知嘅，亦都答唔到嘴嘅。咁呢個亦都唔恰當啦。所以點解我哋即係唔好覺得話作為一個 accountant 啫嘛，一個 professional accountant，我哋要知嘅就係啲 financial statement、accounting standard。咁其實亦都唔係嘅。我哋今日入到間公司即係我哋都要有 contribution， 係除咗喺個 financial statement 以外我哋有啲乜嘢建議，有啲乜嘢 advice 俾間公司，係可以幫到間公司有 expansion、有增長，解決佢嘅困難。咁呢個都係我哋嘅 value 喺間公司存在嘅價值嚟㗎嘛。咁所以呢一樣嘢大家唔應該抗拒，亦都唔應該驚。再唔好話我哋作為個 accountant，我哋耷低頭，我哋識得 debit credit， 我哋識得賣咗盤數，就以為自己係即係對間公司嘅 contribution 好大。以前係嘅，未有 AI 之前，未有咁多 IT software 之前係嘅。但係今日你會知道啦，係咪好多 IT software 已經可以幫你做到 debit credit， 幫你賣咗盤數，甚至可能最後已經出咗 financial statement。咁你要加強你自己嘅價值喺間公司度，咁你咪要多啲技巧即係點樣做分析，點樣做決定，俾多啲貢獻間公司，咁你咪有個存在價值。咁所以呢一科目其實我亦都成日講，好貼近現實世界，我哋而家做緊嘅嘢。亦都我哋會講啦，即係唔好再耷低頭淨係諗個 financial statement。我哋要企出嚟望下個世界，我哋望下點樣做生意。OK，呢個對我哋嚟講，亦都係無往而不利嘅一個能力嚟嘅。咁所以唔好驚咗呢一科先啦即係呢一科我哋學到嘅嘢，對我哋即係喺個思考啦，喺我哋第時嘅工作嘅崗位上邊，都係有好大嘅即係幫助嘅。OK，咁花時間去理解佢個 concept， 理解佢講緊嘅嘢咧，係冇壞嘅，即係好值得去做。所以有時我都會講，就算你已經即係畢咗業啦，即係考完晒 ACCA， 甚至我話你做咗好多年 account， 其實你都應該去 update 下自己對於一啲 strategic management 嘅概念，點樣去做生意嘅概念，應該要知嘅，應該要 update 嘅。咁呢
個係即係今日令到我哋點樣可以喺間公司繼續存在有嘅一個好重要嘅即係貢獻，好重要嘅證據嚟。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怕咗呢一樣嘢，唔好覺得呢一樣嘢淨係我考試要嘅啫，其他時間唔需要。其實我會形容就係考試嘅唔係最重要，即係其實你之後你都即係考 ACCA，無非你都係想升職，係咪？你都想做得更高嘅職位，咁你有一啲能力咧，係絕對可以幫到你，係即係可以發揮嚇，即係唔好再淨係講緊 debit credit，OK 各個元素啦。跟住咧，我哋就講下個 exam technique 啦。咁我哋就睇下嗰個 question requirement 啦。咁到底呢一科考試，OK 嗰個題目嘅要求係會問啲咩嘢啦？我哋啲 question requirement 咧，其實同我哋嗰個management consultant 嘅工作崗位咧係息息相關嘅。咁所以好多時就係間公司好多困難啦，好多問題啦，咁我哋就要幫佢做出分析啦。咁所以第一個例子咧就係 analyse 間公司個 external environment 同埋佢 internal environment，即係分析佢外在嗰個環境其實係咩啦，跟住佢內部有啲乜嘢情況啦。OK，咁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會講就係作為間公司有時佢就係知道自己好多問題，知道自己好賺唔到錢喎，但係佢揾唔到個成因嘅。咁所以我哋作為 consultant，我哋咪幫佢做分析咯，分析翻佢嗰個而家嗰個狀況啦。好啦，咁又或者咧就係分析翻佢個位置，因為我哋講 strategic management，其實一間公司做生意最後都係打贏競爭對手嘅啫。咁所以佢有機會叫我哋就係分析呢間公司喺個市場上面個位置啦，跟住就 forward looking，咁又係啦，strategic management 永遠都係展望將來，我哋唔係回顧過去，回顧過去純粹幫我哋睇下發生咩事，從而我哋諗下將來點樣做。咁所以我哋要幫間公司諗下啦，佢個將來嘅情況係點啦，跟住我哋幫佢揾有乜嘢 problem 啦嚇，即係佢而家有咩問題啦，同時間我哋亦都會幫佢發掘下啦，有乜嘢商機，有咩 opportunity， 有咩機會俾佢啦。咁當然我哋一間公司冇可能唔做 risk management 嘅，咁所以有機會我哋亦都要幫間公司咧，就係可能間公司有啲好 aggressive OK 嘅措施佢哋想做，咁所以我哋就要幫佢分析下佢有乜嘢風險，同埋有乜嘢方法咧可以幫佢減低個風險嘅。正如講啦，下間公司當佢分析完自己有咩問題之後，佢當然就要 make strategic choice 啦，佢做選擇啦。我用乜嘢方法去解決我嘅問題？咁所以一間公司嘅 management consultant 又好，或者佢個係 CEO 都好啦，佢應該係有個能力去分析啦，邊一個選項係最適合佢嘅。咁其實都係嗰句啦，現實世界冇可能一個選項係100分，其他係0分嘅。咁一定每個選項都有佢好嘅地方同唔好嘅地方。咁所以作出分析之後咧，咁我哋就決定啦嚇邊個選項係最適合間公司幫佢解決而家嘅問題。咁當然都係嗰句啦，我哋應該就會有好多工具可以幫我哋手做啲一啲評估嘅，從而決定邊個工具啊或者邊個方案係最適合間公司啦。好啦，咁跟住佢要 make decision 咯，邊個 solution 係對佢嚟講最啱嘅？咁可能掛鈎咗就係而家有嘅科技可以幫到手做啲乜啦，或者而家即係我哋所講啦嚇，你都面對好多環保嘅要求啦，可能 sustainability 嘅考量啦，咁然之後你就選擇啦，邊個 solution 最適合間公司嘅？跟住正如講啦，佢亦都有機會係問到 implementation 嘅，你點樣去即係有效地幫佢implement 咗佢諗嘅解決方案。咁所以我哋係會有機會要應用到 change management 嘅技巧，幫間公司做改革啦，亦都要幫間公司即係點樣有效地 OK 負責任地又有啲創新地幫佢去解決緊佢而家即係諗啲新嘅方案去解決佢而家嘅困難。咁所以其實套入翻我哋一直講緊個元素，其實呢啲 question requirement 咧係好 match 一個 management concept
consultant 喺現實世界實際工作上邊 OK 需要做緊嘅嘢。咁所以呢一個點解我哋話嚇，即係絕大部分嘅題目嘅場景咧，都離唔開我哋係一個 consultant 嘅角色嚇，無論係一個 external 或者 internal consultant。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工作嚇，嗰個實際做法係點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有乜嘢 format 嘅要求啦。咁呢啲 format 嘅要求咧，就同我哋個 professional skills 嘅 marks 咧係息息相關嘅。咁因為唔同嘅場景，可能我哋要交嘅功課啦嚇，作為一個 consultant 係有分別嘅。咁即係最 normal 可能係一啲 report 啊、letter、email 啊、memo 呢啲形式咯。咁亦都有機會會係一個 business case。business case 其實即係話一個 business project。OK，咁我哋就會要做一個 business project 嘅 report，OK 嘅 format 啦，或者係 press release 啊、presentation slide 我 past paper 成日都問啦，briefing notes 嘅形式啦，或者我哋有機會個場景係要我哋代啊 chairman 去 draft 佢個 chairman statement 啦，有機會會掛鈎咗就係我哋要幫佢 revise 個 web page 個內容啦，或者我哋要幫佢做啲 project initiation document， 呢個就掛鈎 project management 嘅技巧嘅。咁即係我哋要因為改革啊嘛，我哋要做一個 project 啊嘛，咁所以我哋咪要做一個 project plan 啦嚇，類似嘅元素就係 project initiation document。咁所以呢一啲唔同嘅 format，除咗我哋話係個 format 啦嚇，其實個內容都係會有唔同嘅。咁你要知道一個 press release，我哋就係公開向公眾人士去交代一啲嘢。咁所以我哋個內容咧，絕對同我哋去講緊一個 report 一個 letter 嚇，俾內部用嘅係有分別嘅。咁所以我哋講緊就係唔單止係即係我哋要 sense 啦嚇，呢一個功課係呢個我要做完嘅任務，其實背後個功能係做乜？我哋想達成一啲咩嘢咧？咁所以冇理由我哋喺個 press release 會批評間公司啦，係咪？或者我哋唔會喺一個 chairman statement 去講嚇，即係間公司有好多問題。你可以講問題，但係你要講埋解決方案嘅。咁所以有啲係即係我哋話嗰個技巧就係掛鈎咗啦，就係呢一款嘅 format 嚇，佢背後個作用係乜？咁我哋要寫嘅嘢係要 match 嘅，OK？咁呢個亦都係喺個 question requirement 嘅一部分嚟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嗰句啦，除咗你理解個 question，針對個 technical 部分我要做乜咧，我哋亦都要明白佢個format 個要求，從而我哋又係啦，要相輔相成，向緊一個啱嘅 direction 去 present 我哋個答案，咁你咪可以攞盡啲分。如果你單純話呢個題目就係問嗰個 model，咁我就淨係答緊個 model 嘅嘢咧，有時你即係寫下，你有啲 point 咧，其實係唔恰當嗰個場景，例如一個 press release 啊，即係你唔恰當嗰個場景嘅，咁所以呢個係要一齊睇嘅，即係除咗個 question requirement，你亦都會睇埋個 format 嘅 requirement 咧，一齊向諗去一個啱嘅方向咧，去 plan 我哋個答案嘅。第三樣嘢我哋要具備咧，就係 presentation skills 嘅。咁所以當我哋作答嘅時候咧，咁我哋一定會需要避免一啲 irrelevant point 或者重複嗰條題目太多嘅嘢。咁亦都 match 翻個場景啦嚇，即係你唔需要再重複講。譬如話你要交個 report 俾 CFO，咁你唔會由零開始解釋 debit credit 係乜噶嘛，你咪直接話俾佢聽呢一個 issue 有乜嘢 impact on financial statement，咁就一定係 to the point 㗎啦，你亦都無謂唔需要俾咁長嘅嘢，無謂俾咁多嘢俾 chairman，你唔係教書係咪？你唔需要俾個 definition 去話俾 chairman 知係乜嘢為之定義嚇，呢個 term 係咩定義 ，chairman 要知嘅嚇，個 board 要知嘅可能就係個解決方案。咁所以寫嘅時候要 match 翻嗰個場景啦，亦都知道個讀者係邊個啦嚇，即係所以太長嘅嘢咧，其實喺呢個科目係唔需要嘅，我哋唔需要好長嘅答案，亦都唔需要加埋啲無謂嘅。嗱，以前咧可能你答咗，可能嘥咗你時間啫，未必有分。但係唔好忘記啊，而家我哋考試係有 professional skills 嘅 marks 嘅，佢係可以唔俾你嘅。即係話如果你寫咗太多無謂嘢咧，佢咪唔俾 professional marks 你咯。咁對你嚟講都係一個損失嚟㗎。即係唔好以為除咗嘥咗你時間，亦都會令到你咧係會冇咗啲分嘅。好啦，咁啊用啱嘅 format 啦，因為 examining team 規定用咩 format，你亦都要 match 個 format 嘅目的啦，唔好偏離咗佢啦。
唔需要寫得長嘅，亦都無謂寫得長啦，簡單啲會容易啲明白，容易啲俾 marker 跟。咁所以我哋通常話你一段咧，可能係2-3句咧就已經完㗎啦。有 format 嘅要求啦，咁所以亦都要識得個 presentation，要係留翻啲空間啦嚇，要有 heading subheading 啦，咁呢啲係令到 pro 啲嘅，係咪？俾睇，即係你其實幻想個場景就係你翻現實世界，你翻揾啲份工個老闆叫你做呢一樣嘢，咁你都交功課嘅時候，你唔會一撇嘢交俾佢噶嘛，咁你個 format 你都要清晰，你亦都要有好嘅 spacing 好嘅heading subheading，令到嗰個用家啦嚇，個讀者係會睇到會容易明嘅。咁唔好以為呢啲係好沉氣嘅嘢嚇，現實世界我真係試過改卷咧，個同學仔成個答案咧就一段嘅。OK，講緊呢一段係3版紙，一個 spacing 都冇，一個即係留空一間一行都冇，係好難睇嘅。咁所以呢個係即係好似好沉氣，不過呢個都係一個即係friendly reminder 啦，係令到你要明白呢個功課唔係交俾 marker，呢個功課係交俾你個老闆嘅，係你 chairman 嘅，係交俾可能個 audit committee 嘅，咁所以你唔可以寫到啲嘢咧係一撇咁樣咧，其實係好難睇嘅。咁呢個係會絕對令到你個印象啦嚇，嗰個分數，咁又係嗰句啦，而家係有 professional skills 嘅嘛，佢可以因為咁嘅狀況咧，佢會有啲 professional marks 咧，佢係唔俾你嘅。當然去到 strategic management 呢個概念咧，我哋答嘅時候一定係要排翻嗰個答案嘅優先次序，即係我哋會講最高層次由 strategic angle 講到去一啲 operational level 嘅嘢，咁所以冇理由調轉，因為你交功課咧，通常都係一啲好 senior management 嘅人，即係話我哋交俾 chairman、交俾個 board、交俾呢個 audit committee，咁你唔可以寫啲好 operational 嘅嘢，對佢哋冇乜用嘅，咁所以我哋亦都要識得排次序，當對一啲即係咁高層嘅人，我哋一定講啲高層次啲嘅先至去到講到 operational level 嘅嘢啦。唔需要答得多嘅，所以舊 point 咧你就去下一 part 啦。OK， 每一 part 你都用個心去諗一諗，咦，我大概2分一個 issue，咁我就寫咗2個 issue 啦，應該夠啦，咁我就照去另一條啦。唔需要無限催嘅，因為其實個 question scenario 的而且確有機會係你好多嘢都可以答落去嘅，未必係錯嘅。不過因為條題目只係得5分，你係咁寫都係攞盡5分嘅啫。咁所以懂得收手咧，都係一個技巧嚟嘅。好啦，咁當然我哋亦都要學識點樣用最有效嘅語言去答，令到你攞盡個分數。咁乜嘢為之有效嘅語言咧？咁其實亦都係examining team 咧俾翻我哋嘅 feedback 嘅。呢一科咧其實係好容易係一個吹水嘅答案，因為真係有時係好現實世界發生緊嘅事情，咁你係可以吹好多嘢落去，尤其是嗰個行業你熟悉。因為我真係聽過有個故仔，有個同學仔咧係完全冇讀過書嘅，冇讀嗰啲科啦，因為冇時間，佢就走去入去考試，跟住佢話咧。佢其實唔差，佢雖然都係唔合格，但係唔差嘅分數。點解咧？因為佢啱啱問着個行業咧，係佢做緊嘅行業，所以咧佢係吹到好多現實世界發生嘅事情，佢點樣處理嘅事情咧，擺到落去個方向係啱嘅。咁但係點解佢唔合格咧？咁就因為冇咗啲 technical points 喺入邊，或者 technical terms 喺入邊。咁呢個就係一個 marker 咧，點樣去分一個吹水嘅答案同埋有讀書嘅答案，就係嗰啲 technical term。因為正如我哋講啦，呢一科就係俾個場景你，個場景其實就係你去答嘅時候，只要我哋現實世界我哋做緊嘢噶嘛，我哋有我哋嘅 sense，其實亦都唔一定話你吹緊嘅嘢唔啱嘅。咁但係喺吹嘅過程咧，適當地擺翻一啲 technical term 去話俾marker知咧，我有讀書㗎，我唔係一個吹水嘅答案嚟。咁呢一個咧係重要嘅，係呢一個科目，即係唔好係咁吹係咁吹。當你寫多2句冇乜 technical term，你就塞翻啲 technical term 落去，就說服 marker 呢個係有讀過書嘅答案嚟嘅。咁當然我哋另一樣嘢好重要就係我要攞盡嗰20分，所以你要適當咁去
表達你有啲一個 professional skills 嘅能力。咁所以正如講啦，唔好係有答，唔係有答嚇，唔好太過吹水嚇，唔好唔 match 嗰個場景嗰個 reader 嘅角色個角度咧去答嗰啲嘢。咁呢啲亦都係啦，未必係錯嘅。不過呢一堆嘅嘢説法咧，你可能係對一個CFO 啱嘅，但係你對 chairman 係唔啱嘅。你咁樣講嚇，或者唔適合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要 match 翻。點解我哋會強調啦？要 match 翻個 question requirement，要 match 翻個 format requirement，要 match 翻個場景嘅需要。咁作為一個返緊工嘅人，其實我哋係容易啲嘅，因為我哋有呢個 sense 嘅，一定好過一啲即係讀書嘅，即係而家仲讀緊書嘅同學啦嚇，佢哋係會更加難去明。咁但係作為一個返緊工嘅人，你亦都知道。咁嘅場景有啲咩你適合講唔適合講，你都有呢個 sense 噶嘛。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技巧，你答題目嘅時候要用，唔好話啊即係冇章法亂咁吹晒啲嘢落去。咁呢個係幫唔到我哋嘅。OK，去答呢啲題目，尤其是我哋講 SBL 呢一科啦。最後希望呢一個 sharing 係可以幫到大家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可以係更加明白呢一個科目係講緊啲乜嘢嘢，更加 well prepare，OK 去作答，令到你可以 get pass 嘅。咁大家對於呢一個 paper 有任何問題嚇，歡迎聯絡我啦。